喂，寶哥，喂，今日又搞啲咩咧？今日就係犀利咯！今日整嗰個唔係粵菜嚟嘅，係你估係咩嚟嘅？唔知好似依家比較流行啲啦，宮保雞丁。有啲喺外國啲朋友啊咁講，有啲可能咧思鄉之情啊，咁咪試下呢個做呢個嘢咯。不過我哋呢個好簡單，真係嘅，我費事攞新鮮雞嚟起啦，貼地啲攞雞髀肉，咁啊周圍應該買到啦，就算外國好，香港又好，邊度都買到啦，係嘛？咁啊比較簡單啲啦嚇，又經濟又實惠嚇。咁啊呢度咧雞髀肉咧2塊，有冇1斤到嚇？本來可以你中意咧可以俾京葱又得，我哋中意俾紅頭葱咯嚇。自己食冇所謂，你中意京葱又得，係嘛？好啊，我哋俾紅頭葱、花生係嚇。花生咧，你最緊要嚟講咧，你有衣冇衣都冇所謂㗎啦。咁啊，花生最緊要咧飛水喎，一陣炸一炸冇所謂嘅。你中意去衣又得，不過我覺得去衣咧乾淨啲咯。花椒咧就係咧，我用呢隻匙羹，用呢隻匙羹一湯匙咯一，湯匙。呢個咧就匙羹仔嗰隻。匙羹仔1匙羹，一齊呢個紅椒粉，呢個辣椒乾剪咗佢啦，係嘛？都係1匙羹多啲啫，呢啲匙羹度啊。咁啊，剪啲椒，你中意食辣嘅，俾剪啲椒4隻，啊，乾葱片，少少薑，咁啊搞掂晒啦。一陣先較味啦，我哋呢個辣椒乾就係乾辣椒，係啦，剪開佢，係啦，剪佢咪得咯。滾水就咁樣淥一下，揾啲滾水洗一下落去，係啦，揾啲滾水震一震就得啦。我哋搞掂呢個怪獸先啦，一好陣先再過嚟切呢個嘢。好，洗佢先。你中唔中意連皮啊？連皮咯，連皮香啲，咁誒切粒啦，好嘛？好，切粒。宮保雞丁就切粒噶嘛，咁樣。用雞胸肉做得噶嘛？雞胸肉都得，雞胸肉仲好啦，冇脂肪，有啲人唔中意食噶嘛。係啊，好啊，即係中意食嗰啲嗱咁樣咯，細細粒，一粒粒咁樣咯，咁啊切埋佢啦嚇，快馬加鞭咯喎我。生粉鹽，係啦，冇洗一洗佢，搓佢，你搞佢先，係咪好乾淨啊？乾淨好多。啊，佢有啲血水嗰啲嘢咧冇晒嘛。嗱，可以咧，我哋可以咧，依家落少少底味落去。係鹽、糖、豉油、生抽、胡椒粉，嗱，少少啦，少少鹽啦，咁啊少少鹽啊。睇下估得啱唔啱？糖多啲，冇所謂嘅，你真係可以落生抽，落少少生抽都得嘅，冇所謂嘅，係嘛？生抽啊，粉啊，俾啲粉落去咁講，係嘛？咁啊，少少胡椒粉咯，係嘛？嗱，酒咯，少少酒咯，咁樣講，係啦，咁啊，少酒，係啊，少酒，咁啊，基本上搞掂噶啦。係嚇，咁咪撈勻佢，好似嘅，都好似好簡單咁。簡單到暈啦，即係係喎，唔係用嗰啲咩仁嘅咩？咩？係花生嘅咩？定係用嗰啲果仁啊？定係咩仁啊？嗰啲哦，你可以㗎。嗰啲咩啊？嗰啲如果喺外國啲朋友，如果你想煮呢個菜，係你可以落果仁都得，唔係使話落花生，一定落花生嘅，中意自己得㗎啦口味。嗱，亦都可以落腰果，腰果係啦係啦你明唔明意思啊？冇所謂嘅。係啦，係咪先我就喺度諗下。即係如果正式嗰啲咧宮保雞丁咧，人哋咧就係落嗰啲花生嘅咁樣講，呢個係都係一個名菜嚟嘅。佢可能外國落嗰啲，外國冇所謂落腰果啊，因為多果仁係冇所謂㗎，代替個花生啫嘛。應該係多人敏感花生嗰啲啊。即係嗱，我哋切咗呢啲先，係啊，唔係冇所謂㗎。即係如果你喺外國啲朋友，如果唔中意落花生，咪落果仁咯，係腰果咯腰，果係啊。呢樣嘢冇規定死咗啊嘛，係咪先？啱我中意啊嘛，我自己中意食，係嘛？啱，最簡單啦。冇所謂。冇所謂，嗱可以切啲薑，嗱蒜片啊嚇，蒜片切咗先，好
蒜片薑，你可以切薑片又得，薑蓉都得，冇所謂啊。嗱，搞掂。你中意切薑片又得，係嘛？薑粒又得，冇所謂㗎嚇。嗱，中意食辣嗰啲朋友可以加咯，嚇，加支甸腰落去。咁我哋依家教咗個味先啦，好嘛？好啊。你中意咧，不如咁講啦嚇。你中意大甜身嘅，酸甜嘅，你俾多少少糖。一般咧呢啲咁嘅匙羹都夠啦。即係一般啊。一般呢啲匙羹都夠啦。OK。嚇，即係一湯匙。咁啊，生抽都係一湯匙啊。係。嚇，咁你可以俾少少蠔油。我覺得落少少蠔油咧，即係點樣講咧？個味道咧鮮味啲咯。嚇，你唔落都冇所謂噶。嚇，咁樣咧，喺味咧，喺味少少老抽啊，老抽啊，少少啫，唔使特多。攞埋個醋，陳醋啦你嚇。嗱，如果你Johnny你中唔中意酸啊？我酸啲好啊。酸啲好啦，2匙羹咯，好嘛？如果唔係咧，你唔中意咁酸嘅，即係唔中意咁酸咁甜嘅，你咪攞1匙羹咯。嚇，落少少粉，係少少粉啦得。我啲生粉你咩粉都好嚇。OK，咁樣搞掂。咁簡單。可以啦，咁呢個菜好簡單嘅咯。都簡簡單單啦，嗱，少少胡椒粉嚇。呢啲本身係生嘅花生嚟嘅嘛？生嘅未炸嘅，我頭先飛水啫嘛，乾淨啲啫嘛。嗱，呢啲乾淨油噶啦。好，冇頭先冇炸過添。嗱，可以炸咗啲花生先。花生就唔使等啲油滾先落嘅。冇所謂嘅，你花生成油度都得嘅。係咪先？因為咧花生你太過猛嗰頭落咧，佢好容易燶嘅。因為花生要炸到佢入邊咧，嗰啲水咧出嚟冇乜水咧，佢先即係嗰啲脆啊嘛。不過啲油會變色嘅。你炸完啲油梗係會變色㗎啦，一定係有少少㗎啦。咪炸花生特別明顯咯。炸花生到特別明顯啲嘛，你明意思係嘛？你炸到佢差唔多啲油溫升起佢之後咧，再生細啲火咧。咁樣咧吊住佢嗰啲花生脆嘅，幾分鐘就得嘅啦。又開始起泡啦。係啦，好似慢慢吊一吊嘅啫。咁如果平時餐廳你哋都係炸定先嘅咯？一定係啦。一定係啦。你唔炸定唔得噶嘛？因為你時間咧，你時間唔容許你咁做啊嘛。係啊。係嘛？如果你邊個實個宮保雞丁嘅，你實個先嚟炸嘅，你邊度做到？係嘛？我哋可以咁樣做啊，不過啲客唔等得噶嘛。嗰啲客，哇！一見隔離有嘢食，我未有嘢食，哇！係嘛？嗰陣都猛。不過係咁噶啦，你出嚟食嘢係咪先？見到人哋有嘢食，我冇嘢食，我梗係會問下啦，係嘛？喂，咁耐嘅？正常啊嘛，人嘅生態咁咯。嗱。而家未得，爭少少，要砰砰聲先。係啦，唔係個把聲，個聲咧拋出嚟咧，即係好清晰咁樣個，好即係感覺上咁樣。即係依家係爭啲。咁觀眾記得啦，唔中意花生就用腰果啦。好啦，出嚟嚟啦！我哋爆香嗰啲嘢先。好。啊，留多少少油啊！跟住落埋嗰個咩薑，爆一爆佢先嚇。即係有啲咧，有啲川菜咧，啲人咧就咁呢啲咁咧，佢爆都唔爆啦，即係爆都唔爆，就咁連埋個湯汁嗰啲一齊教嘅。因為我覺得咧爆一爆香啲，係咪先？嚇，即係我哋未必話一定係呢個宮保雞丁係最正宗啊，唔係咁計啊嚇。啊，放埋啲花椒，辣椒，
啊！你樣想打乞嗤？直情係啦，你嗱可以落埋呢個係雞啊，跟住慢慢煎下佢嚇，慢慢煎下佢嚇，可以俾多少啲油都唔怕。你覺唔覺得咧？嗰啲川菜呢啲咧，川菜啊，湖南菜咧，咪好多油嘅？係啊，係嘛？湖南菜啊，係啊，川菜、湖南菜都係好多油，輕輕你煎一煎佢嚇。嗱，好啦，咁你可以慢慢炒下佢。冇咁犀利，冇我哋上次炒鼻觀塘蟹咁犀利。不過如果唔中意花椒粒，咪用花椒油咯，係嘛？係啊，都可以啊。但係咁樣就唔怕食嘅時候食到啲。食到個嘴嗰度係嘛？係啦。不過人哋中意係咁嘅風味喎，即係。係嘛？佢有啲人你中意咬落去，有啲痹痹地嗰種感覺嘅喎。係啊。係啦。由佢煎一煎佢。嗯哼。好啦，你依家中途咧可以落埋呢啲指天椒嗰啲嘢都得。係。指天椒，落埋辣椒粉。哦，喂，俾你睇下，依家啲顏色靚晒啫，幾靚，有佢嚇，炒下佢，煎下佢。即係如果你想快啊，嚟想快拉油佢，再擺落去煎一煎佢，好快。因為我哋依家生炒啊嘛，生炒嘅意思咧，好似家庭版咁樣人哋容易做啊嘛。嗯哼，同埋咧又即係點講咧滑啲咯。啱啊！唔中意咁多油就用熱鐵鑊咯。不過你如果你講川菜、湖南菜冇油咧，佢又唔好食嘅喎，又唔夠滑嘅喎。冇咁有啲人都係想健康啲嘅嘛。係啦，冇錯。唔想咁辣就落少啲辣椒咯。可以啊，你少啲辣椒。熱鐵鑊就可以落少啲油咯。係啦。差唔多嚇。好。OK 喎。嗱，依家落埋呢啲醬汁，落埋啲醬汁，係啊。嗱，我哋而家唔落曬住，嚇，你可以試下先，出嚟。係。試下，攞嚿試下，嚟。好，試下佢。夠味啦！點啊？咁咪落埋呢啲葱，落埋啲葱，最尾落埋啲花生，兜勻佢，可以上碟嗱。你食過係咪落奶嘅觀眾就可以唔落，落少啲咯，落少啲，即係指天椒可以唔落。指天椒啊？指天椒唔落就冇咁辣。係啦，指天椒唔落冇咁辣。不過你頭先話落噶嘛？我哋落。係啦。嚟寶哥，我哋今日介紹就係嘅，係思鄉版嘅宮保雞丁。即係你咁樣食，連埋花生，連埋啲。係啊。你試下。你食。我掰一嚿俾你試下，得唔得？得唔得？哎呀，咁就冇得輸啦。OK，好食。唔係你連埋花生咧，連埋花生一齊食咯。好食過癮個口感。一個滑，一個脆。係啊。即係你擺個口入邊咧，係兩種風味。係咪啊？你明唔明意思啊？啱啊。雞肉滑，雞肉滑心，花生係脆。係啊。佢兩者咧點講俾你一個配搭得好過癮，好過癮。多謝大家，下次見啦。